Hello， 又嚟到星星 Bell Channel， 我係 Tristan， 隔離有配音嘅導演 Bell 姐 ，Bell 姐你好。你好 Tristan， 大家好。好耐冇見啦 Bell 姐。好耐冇見，我哋停咗幾耐啊？喺網上係咪停咗又唔係好耐啫？但係我見你就真係冇見你一排，因為咧大家又各自忙啦。跟住我聽到一個唔係咁好嘅消息咧，就係 Bell 姐病咗，同埋係失咗聲。因為我哋都有個 WhatsApp 嘅群組啊嘛，係冇錯。咁我聽到阿 Bell 姐咧，佢好似配緊音，啲老婆婆啊，或者係臥病在床咁樣，就話失咗聲咁樣。嗱，我見到有啲粉絲都好勁啊，佢嘅消息好靈通，佢直情喺有啲片嘅，即係我哋嗰啲 YouTube 片嘅樓下，即刻問啊 Bell 姐你發生咩事啊？咪把聲，希望你快啲安好。咁就真係喺度要問下 Bell 姐啦。而家就咁聽你把聲咧，好似就好翻嘅。發生咩事？點解無端失聲嘅？嗱，其實咧，你而家真認真咁聽啦，我係仲有少少沙聲，大概我覺得喺我自己嘅聲裏邊咧，好咗7成啫。係啦，係仲有3成，我覺得係未得㗎。因為我而家再一路講嘢咧，係 feel 到啊，我呢個位咧係有啲嘢棘住。係痰定咩嘢咧？我唔肯定，即係呢度係嗰個聲帶啊，好似仲係唔係好自如啊，運用得唔係好自如。即係我而家咧高音同埋低音咧，其實係未曾用到嘅。而家我用翻呢個通講嘢係 OK， 嗱，一低音咗咧就即刻少少沙咗啦。係，咁我就唔知發生咩事。咁啊，其實講翻個來龍去脈先。係啦，我係3月25號。點解我唔記得呢個日子咧？我自己喺自己嘅小紅書裏邊咧係記錄低咗呢一日嗰個過程嘅。咁又係好多嘢都係好啱嘅。3月25號嗰日咧，我係由朝頭早一路做到夜晚嘅。我朝頭早要入學校啦，跟住係中午又有一個課程啦，然後黃昏又有個課程喎。係，跟住去到夜晚咧就係去YouTube 我哋嗰個導演團隊咧就拍呢個探店啊。哦，好多。其實我想講sorry 岔開先，探店 OK 喎，我覺得呢個嘅系列幾好玩喎。幾好玩，我都想參加，因為同埋嗱，我一定有預你嘅第日。我見到有一個係 Bell 姐請客，可以請食一啲真係你獨特你知道嘅一啲隱藏食店，同埋我知道點解咧？點解我咁想去呢個探店又好咩咧？因為 Bell 姐咧，佢本身係一手嘅廚藝，因為次嗰陣時去親阿 Bell 姐屋企咧，佢有工人姐姐啦，但係都會自己落手落腳去煮嘢食，而係真係正。佢同埋係一啲係咪叫做梗係嗰啲叫咩傳統菜式，係啲古老嘅菜式，係啲你屋企留落嚟俾你嗰啲嚟㗎嘛。我媽咪承傳落嚟嘅嘢，係咯，而我媽咪就喺我嫲嫲嗰度承傳落嚟嘅喎。係啊，咁而勁嘅位就係佢除咗會自己阿 Bell 姐會自己煮之外咧，跟住仲要去識揾埋美食。咁我就知道 Bell 姐去呢個美食團咧，我覺得大家除咗我哋即係呢個而家我哋每個禮拜嘅都會有客同阿 Bell 姐傾下一啲配音嘅嘢或者日常生活嘅嘢之外咧，呢個探食嘅系列大家真係睇下，真係可能揾到啲好食嘅嘢，而大家係察覺唔到，因為真係你係走訪好多好偏遠啊、牛池灣啊，好多唔同嗰啲好窿窿罅罅嘅地方，我形容係咁，所以大家真係要留意呢個系列，亦都可以即刻上翻我哋 Bell 姐嘅 channel 撳入去睇下，如果未睇即刻去睇翻啦。好，咁發生咩事咧？即係3月25號嗰陣時。嗱，頭先我形容咗我當日係幾咁忙碌㗎啦，我真係好耐未試過一日係走4場喎。咁跟住我其實當日一起身就已經係失咗聲㗎啦。我最記得朝頭早去到學校嘅時候咧，我係要各位同學啦，今日我咧冇乜聲啊，你哋靜少少聽我講嘢，即係類似係咁樣㗎。咁班同學咧就都合作嘅，係當日我係用咪啊，即係平時我都喺課室咧比較少用咪，因為中氣十足。我 OK 喺課室嗰個空間，咁但係我嗰日係有用咪啦，咁啲同學都有即係乖咗少少啦。咁到下晝。喺呢一度4場喎，你仲要全部都要講嘢。係啊，嗱，朝頭早嗰個係高中生，跟住就到初中生。咁初中生嗰班咧就真係好乖，因為見到我呢個情況咧，個個望住我，一粒聲都唔敢出，係特別咧係聚精會神聽我講嘢。哦，咁好難得。呢班初中同學咧，我係好錫佢哋，因為就真係我睇到佢哋個眼神好似老師你好慘，係有呢個眼神俾我。幾長㗎？我想問呢兩個嘅課程係1個鐘、2個鐘，9個字。朝頭早個1個鐘，係
跟住中午嗰個就係2個鐘。哇，好長！你都因為你係講師，你係好長時間。係啊，根本就係我講晒。係咯。尤其是喺呢個 studio 你有冇裏邊，啲當係實習，最尾係佢哋練，反而你唔使講咁多。朝頭早有，因為朝頭早我揾咗2個助手，係有2個助手係當場幫我去控制嗰個場面，係啦。咁但係嚟到呢度錄音室咧，因為我要街佢哋做一啲錄音啊。係。當日佢哋因為學校咧要做一段佢哋基督教裏邊嘅一啲錄音嘅節目，咁咧就我要每一句都要街佢哋嘅感情語氣。係。咁所以咧，我嗰日係用聲用得好辛苦。有冇得避聲嗱？我哋都講過嘅，即係譬如如果聲病嘅時候，我哋都好成日都遇到啦。配音員你病啊季節嘅時候，咁嗱你係失聲，咁有冇？因為你都仲係返緊工啊嘛，你又唔係傷風感冒嗱，呢個係問咗係咪傷風感冒先？好，咁我又講埋先。咁我咧睇咗即係呢段時間睇咗3個西醫。3個中醫，咁咧睇好多啊！即係睇6次醫生 total 係啦，咁就食咗1次類固醇，跟住就係2個療程嘅抗生素。哇，抗生素好，已經本身抗生素都成個禮拜㗎啦，仲要2次，即係兩個療程，係咯。佢每一個療程係應該係4日嘅。係咯。係啦，咁跟住，因為佢對最初嘅醫生話你食1次睇下咩情況啦，食1次都係開唔到聲喎。係。咁跟住咧就要食多1次啦，咁所以我食咗8日抗生素，我成個人咧係好似好虛咯，好虛脫咁樣咯。係咯。咁所以唔敢睇西醫就睇下中醫，想調理下咯。但係中醫就係好慢嘅。嚇，咁跟住咧就其實食咗2個療程抗生素之後咧，係叫做開到聲，但係開到聲之嘅情況之下咧，都唔係好完美嘅聲線。但係你都要休息喎，其實講真。我又好好彩喎，因為3月25號呢一日咧，我谷埋咗喺1日裏邊做嘢啦，跟住就係復活節假期，所有學校係唔需要返學啦，咁所以我係停咗有2個幾禮拜。哦，咁都好啲，可能真嘅大幸。呢2個幾禮拜咧，我就真係唔需要點用聲嘅，係啦，咁就即係可能同朋友傾偈都係即係輕聲啲啦，亦都唔咁多聚會啦。咁你嗰日3月25號嗰日，因為即係你都係一個好專業嘅聲音導演，亦都配音員，你有冇避聲？你知道都直哇大鑊啦！因為有時咧，我呢個真係要同你去傾下。有時有好多人咧，譬如失咗聲或者把聲音有事咧，佢唔理佢啊，佢繼續用聲咧，佢之後翻唔到轉頭就會更加即係佢好翻嘅時候，都仲好似失聲咁。你真係講得好好喎，因為其實朝頭早我有避聲嘅，我避聲嘅方法就係用氣聲咯，即係譬如話大家同學聽我講，因為我有支咪啊嘛，聽我講嗱，你哋咧咁樣咧就係唔啱嘅，或者你應該咁樣做嗱，咁樣咧我就只不過用個氣少少震動嘅聲帶出嚟嗰個聲，再經個咪，咁所以我係舒服啲嘅。但係到中午我教班小朋友做配音嘅時候咧，真係無可避免。我真係要用真聲，所以我嗰一刻做完之後，我係 feel 到我個聲帶係發熱嘅。係啊，會㗎。你主要如果你2個鐘啊嘛，你話2個鐘，你如果你 keep 住落去咧，你把聲就即係 touch 會有事㗎。因為通常就係好多，譬如點解把聲有時你見有啲人咧而家出即係譬如而家好多點解把聲咁沙？有時就係話佢變聲嘅時候用錯聲，嗌得多聲，咁就係因為你嗌得多，跟住你以為把聲變咗樣冇事啊，第2日就會好翻成，你又唔繼續理，繼續嗌，即係你令到個聲帶永遠都係繃緊嘅狀態咧。冇錯啦，之前我哋有啲集數咪有講過失聲啊、調理啊咁樣，都係因為你失控地去嗌啊嘛。係啊，所以咧真係呢個經驗咧，因為我做咗30幾年啦，我即係之前好自負咁曾經講過嘅。我做咗30幾年，其實咧真係失聲咧都得2-3次嘅咋咁樣。呢啲叫做乜嘢？我唔敢。小氣啊！係啊。所以我個聲帶小氣，我係唔敢講噶，即係我 touch wood，我呢度門喺呢度都冇發生過任何事，但我唔敢講嘅，因為就係你唔知咩嘛。嗱，我追究翻個位就係問翻阿 Bell 姐，因為失聲你係之前食咗辣嘢啊？嗱，因為我唔食辣嘢嘅，係食咗啲咩嘢啊？定係你咩嘢？嗱，一係你就係有病菌感染入聲帶或者唔同嘢，定係你真係發生咩事咧？把聲？因為你之前冇事噶嘛，你講都係一起身就有事噶嘛，所以咧嗱，我辣嘢咧就已經係我無辣不歡嘅啦。我係基本上1個禮拜都3-4餐辣嘢就一定有，所以我覺得唔關係。係啦，因為如果你食開辣嘢，你就唔會因為辣嘢突然間刺激到你。係啦，咁跟住我睇醫生嘅時候咧，佢話我話會唔會係病毒感染啊？係。跟住咧，我係冇發燒。
係啊，冇流鼻水，冇嗰種感冒嘅症狀。佢醫生話你唔似係病毒。咁咩事咧？跟住話可能係細菌，咁會唔會呢個細菌即係嗰排咪有隻叫蟬病毒嘅？咩嚟㗎？蟬病毒你冇咁出名，呢個病毒你竟然冇聽過？佢話係勁過 COVID-19 嘅喎。蟬係邊隻蟬？係老人嗰隻蟬定係即飛蟬？係嗰隻唔係夏天嗰隻蟬，係咯，嗰隻蟬啊！真係有呢個蟬病毒嘅，唔該。我 check 下，唔該，一陣間我腦補我，俾翻個蟬病毒，係有隻蟬飛咗入嚟啊？定咩？嗱，首先佢個名稱只係叫做蟬病毒，唔關蟬事嘅。即係唔係嗰隻蟲關，唔係嗰隻蟲，又唔係嗰隻蟲。唔係，因為嗱呢個病毒咧係專攻擊我哋上呼吸道嘅，係啦。咁可能因為會失咗聲，你把聲係，所以就變咗做蟬病毒。嗱，我冇去即係深究過點解會用呢一個蟬病毒呢個名。咁正如猴痘病毒，點解叫猴痘病毒啫？馬騮啊嘛，係咪啊？馬騮係由馬騮傳嘅咩？唔係話因為係咪馬騮？馬騮跟住有性接，即係咁樣性接觸，跟住之後去到傳人噶嘛。哦，OK，即係同係馬騮有性接觸係嘛？係唔係通常有時係邊個載體出嚟噶嘛？可能馬騮出嚟嗱，我唔知啊，都係老婆唔該，或者留意馬我先。唔該，阿導演，今日辛苦啲啊，換翻呢兩個病毒出嚟。OK 啊，我又沙沙地嘅，忽然間。唔好咁興奮。OK，好耐冇見大家好興奮。今日興奮咗少少。咁啊，尤其是講翻自己嘅狀況啦，即係嗱，記住大家我哋其實個人係好小氣嘅，有啲乜嘢咧？好順利嘅時候，我哋都唔可以睇啊！係咪啊？我哋都係要避翻少少。即係我而家要講俾大家聽咧，我係會失聲嘅，我都係會好似你哋咁失咗聲之後咧，要唞1個月都開唔到聲。咁亦都咁樣喎，我身邊都有一啲朋友咧，都係類似接近呢一行啦，就冇我話真係咁用聲嘅，都係我哋呢一行裏邊嘅有一個舊朋友 call 我，佢話我知道你係失咗聲，佢啱啱到失聲喎，係啦，咁佢通知我話失聲嘅時候咧，佢哋而家都接近大半個月。跟住早2晚同佢講電話，佢把聲都仲係未恢復。但係佢係有似你咁突然之間失聲，突然之間嘅，即係佢又係蟬病毒。係啊，蟬病毒真係有，而家好流行蟬病毒啊！唔該，我哋唔該大家小心啲，真係有呢一個病毒。但係蟬病毒係要戴口罩定乜嘢？即係我哋要係點樣啊？蟬病毒好似係喺即係點樣？點解我會無端即係嗱？即係譬如之前 COVID-19，大家就因為戴口罩，因為飛沫傳染啊嘛，大機會係。咁蟬病毒係透過咩嘢咧？即係大家講嘅，即係因為我要避免都要點一知嗰個位，即係唔好亂咁食出邊嗰啲咩嗰啲街頭小食，可能嗰度好多，因為譬如霍亂就有時候有呢啲咁嘅，你知道個載體，咁你少接觸，咁啊蟬病毒係應該要點樣？你接觸過啲咩嘢？請大家睇下導演嘅介紹。不過我覺得咧，始終個人衞生啦，同埋可能真係唔好去啲咁多人嘅環境。而家我覺得戴翻口罩都有呢個必要。真係㗎，我唔識點答你。嗱，當然有病就一定要戴口罩，或者唔舒服。我知道好多人咧我就真係飛咗口罩好耐㗎啦。我都少不免除非我病，或者我有時都擔心嘅，因為有時譬如你搭飛機啦，或者好多人嘅地方咧會戴口罩嘅，因為真係你唔知嗰啲係咩人，或者你。機艙其實都要戴，因為你焗住一個環境啦。同埋我覺得而家咧因為我諗香港嗰個衞生意識啊，或者呢種，因為大家都經過 COVID-19 咧，大家對呢個意識好高。其實咧，你逢親譬如可能你做服務性行業啦，見得多人咧都會戴口罩。係，冇錯。我有時因為我都會做一啲helper 嘅工作啦，有時會幫下手，即係去啲 event 度。咁你真係見好多唔同嘅人㗎嘛？即係世界各地又好啊，去 event 啊，即係你去 event 你真係接觸好多唔同嘅人。咁嗰陣時我都會戴口罩嘅。即係因為我就係你唔知，即係我係嗰刻有少少要保護咗自己先嘅，先小人後君子嘅嗰刻。因為你唔知佢係同埋有時有啲人咧講嘢好激動㗎嘛，同你講嘢真係口沫橫飛，噴晒口水落嚟。我都好驚嗰啲。所以咧，我係如果去呢啲大型嘅，即係可能國際啲嘅活動啊，或者真係見到好多人咧，我都會戴口罩嘅，即係我都要避免嘅，即係保護一下自己嘅。但係我其他我都，即係我又唔幾好。
戴咗3年口罩真係好辛苦。真係辛苦。你話戴嗰3年口罩咧，基本上如果我冇 job，我唔出街噶嘛，唔出街咪唔使戴咯。係，咁喺屋企就唔會戴嘅又。係啊，嗰時我最記得我屋企咧，我阿爸同細佬咧都分別感染咗之後咧，係被送到去嗰啲隔離中心㗎。吓？唔係咪住係方艙醫院啦，定係嗰種係方艙嗰啲啊。即係之前政府係起過一批。嗱咁樣嘅，我阿爸同細佬係同時感染，咁係喺同一間屋啊嘛，所以就揀咗我細佬。早嗰批嚟係。早嗰批嚟。因為我係遲嗰批咧，我係我老豆感染先，之後我同日因為即刻 check 嗰啲quick kit， 即係嗰啲快速測試咧，跟住我媽都感染埋。同時間，但係我哋嗰陣時係諗住一齊食飯㗎，因為我當見我老豆又感染，我即刻趕咗翻去，我要自己食飯。咁我就同我媽食。咁嗰陣時我媽都未有中嘅，咁我係冇事嘅。咁跟住好似唔知隔咗幾個鐘之後再 check 咧，我媽又事啦，即係中咗嗰陣時 COVID-19，跟住我就好驚啦，成家就得佢哋兩個，我中咗，我冇中。咁跟住之後咧，我係一直都冇中嘅，咁但係我要照顧兩個啊嘛，因為兩個都已經病咗啦嘛。係啊，好慘喎！跟住佢哋要隔離㗎，嗰陣時我哋就喺屋企隔離嘅，未要去到方艙，因為可能已經後期，因為嗰陣時係真係好可惜嘅，係全民皆中㗎啦已經係。咁但係好彩嗰陣時唔係好惡嘅個病毒，但係嗰陣時都驚嘅，始終我屋企人都比較年紀大啲，尤其是我爸咧，咁唔知佢發生咩事嘅。咁但係跟住之後，我諗佢頭幾日係唔舒服，真係好唔舒服。但係之後就食下，因為我哋嗰陣時都好似有食維他命 C 啊、成啊，即係盡量推翻佢咧。咁又即刻好翻啊，好快！即係我諗第5日已經真係好翻啊，一定好翻。都係嗰個抵抗力啦，維他命 C 係有幫助嘅。係啊，嗰陣時我哋係除咗俾嗰啲藥啦，跟住就係俾佢，我哋係用我哋唔係丸嗰啲維他命 C，係沖粉飲嗰啲啊。即係嗰陣時，因為我即刻有個醫生嘅朋友就送咗一樽咧，係嗰啲維他命 C 好強勁嗰啲維他命 C， 跟住匹去沖粉，跟住就唔知一日飲幾羹，有幾次咁樣，咁就好快佢就。好似沖粉粉質係最好嘅，係咩？粉質係最好嘅。跟住我而家係飲嗰啲餅狀嘅咧，一抌落啲水度好似炸嗰啲。我而家飲呢一隻。呢啲係最好㗎。係啊，呢隻我唔知係咪，但係我聽醫生講過咧，粉質係最好嘅，因為一粒藥丸嗰啲咧，佢經過合成啊嘛。我而家食緊藥，我而家食藥其實真係冇咁好。有啲佢係有膠囊裝住嘅，我都買過膠囊裝住，咁我就唔要個膠囊，我就搣開膠囊，就淨係倒個粉落去咯，就倒2樽，即係2粒丸仔落去。咁嗰隻其實都好香橙味㗎，唔使個膠囊度，因為膠囊食得太多，佢用嗰啲乜嘢咩膠啊？係。植物啊，係嘛？即係食得多嗰啲明膠，嗰啲明膠都唔係咁好。OK。嗱，咁講翻你個即係失聲嘅過程啦。咁你點樣好翻咧？自己自然好啊，定係你真係食藥定點樣？我覺得食藥一定有幫助。我最初點解咧？我啱啱發作嘅時候咧，我係信咗中醫。我唔係話中醫唔好，但係我覺得救急咧，中醫真係會慢啲。嚇！你嗱，通常我都係西醫即刻指咗之後，你中醫係調理。因為我對我自己太有信心啦。我咪成日講自己啲以前係冇失過聲，係啊，我係冇失過聲噶嘛，話俾大家聽，即係可能入行30幾年都得嗰2次，我覺得係好小事啫嘛，揾啲中醫1、2劑搞掂啦，即係潤下個喉或者各樣嘢，點知食完一個療程嘅中藥，把聲都係未開到嘅，因為個醫生已經同我講，佢話嗱，你食完呢個療程咧應該 OK 啦，但係如果真係唔得嘅，你去睇西醫。中醫都咁同我講，佢同我講，佢話其實咧西醫係最快嘅。係。咁我食完1個療程，其實我已經食咗2個療程中藥，我先至去睇西醫，所以個過程係登慢咗咯。我都有啲後悔，應該下次我覺得程序就係睇咗西醫，然後再揾中醫去調理，咁可能我就會快啲。咁呢個亦都係喺翻呢度講啦，每個人嘅身體狀況唔同嘅，咁但係我自己我都會即係要即刻堵截個源頭，我都係揀西醫。譬如你即刻發燒啊或者剩咧，我覺得真係揾西醫，即係譬如食 Panadol 又好啊，食咩你即刻撳低咗嗰個體溫先，因為你自己發緊熱啊嘛，即係有啲譬如嘔嗰啲咧。你真係要食咗西藥，即刻止咗嘔，或者佢有啲唔知咩令到你整咗啲病毒出嚟先，起碼制止咗佢。之後我成日覺得中醫係調理嘅，尤其是譬如失聲咗之後啦，而家你話70% 咧，我覺得可以慢慢中醫度點樣執翻 tune 下咁樣去。係啊，所以我都會再去睇多1、2次中醫咯。咁另外咧就係我睇咗2個西醫嘅，第1個西醫咧我揾錯咗，因為咧係我朋友咧去睇醫生，我陪佢去，跟住就喂你把聲咁，不如順便睇埋啦嗰次嘅。咁我睇咗嗰個西醫咧，佢就開咗類固醇俾我食。係。跟住咧我睇第2個西醫嘅時候咧，佢就話你食錯咗類固醇。哦。佢叫我唔好再食類固醇。係啊係啊。而家已經好多醫生唔開㗎啦。佢話
類固醇係好傷嘅，所以咧即係你揾醫生都好重要，即係唔好話同即係嗰啲朋友咪話去報名參加咩比賽，香港小姐，我係即係賴住去報名，然後就選到嗰啲啦。咁我而家就係跟個朋友陪佢睇醫生，跟住話：喂，你把聲咁樣，不如去睇埋啦。咁樣個醫生唔係呢一科噶嘛，咁佢就開咗類固醇俾我咯。哦，咁都係真係要大家要注意啦，即係嗱亦都睇你即係。好難講嘅，因為始終有時醫生嘅意見，始終我係普通人，我又俾唔得到。但係喺呢度啦，即係我哋都講咗咁耐，亦都希望Bell 姐盡快啲好翻，70% 康復。而家就咁聽你把聲，其實我唔覺好大問題嘅。雖然可能始終你係配音導師啊、導演，你知道自己仲有30% 未好嘅，咁我哋下一次希望見得到Bell 姐把聲係100% 最好嘅翻嚟啦！記住留言話俾我知，如果你都遇到一啲即係失聲嘅問題，話我哋要知發生咩事。下集再見。